大家好，歡迎嚟到藥劑師奶頻道。咁我平時喺藥房翻工咧，都見到好多街坊朋友咧關心關節嘅問題嘅，特別佢哋話係行樓梯啊、行街買餸嘅時候咧，都會特別痛。咁我呢一系列嘅影片咧，就會同大家分享下點樣護理關節，去減少唔舒服嘅感覺嘅。好，咁今次係第一集啦。咁我會同大家咧分享一下一啲基本嘅關節嘅概念先。嗱，咁咧呢幅圖咧就係一個健康嘅關節結構嚟嘅。咁其實關節係咩嚟咧？關節咧就係骨同骨之間嗰個位置啦。嗱，咁我哋會見到啦，白色嗰個咧就係骨骼，即係硬骨啦，我哋俗稱。咁而兩嚿硬骨上面咧都會有一層灰灰地色嘅嘢喺度嘅。咁我哋見到指住嗰個就係軟骨啦。咁咧軟骨嘅作用咧就係包裹住個硬骨，就等咧我哋個關節喐動嘅時候咧，嗰個軟骨係做到一個吸震啦，同埋係防蝕嘅工作嘅，咁就保護住啲硬骨，就等我哋咧當我哋關節喐動嘅時候，都唔會傷到佢嘅。啊，咁除咗軟骨之外咧，關節都係包括有咧一啲嘅腱啦，同埋肌肉啦，即係我哋俗稱嘅筋啦。咁佢哋嘅作用咧，就係固定住嗰兩嚿骨頭，就等我哋係走動嘅時候咧，係唔會話過度咁樣去伸展咗嗰啲骨咧，而令到我哋係受傷啊，或者扭親啊咁樣樣嘅。咁同時間咧，我哋見到兩個骨中間有一個紫藍色嘅範圍啦，咁指住就叫滑囊液嘅。咁滑囊液其實就係關節嘅潤滑油，就係可以進一步保護到我哋關節嘅骨頭啦。咁就等喺嗰個關節活動嘅時候咧，係可以好順暢、好順滑咁樣樣，就等我哋喐得更加舒服，進一步保護個關節咧，就防止佢係磨損嘅。嗱，咁咧呢一個係一個健康嘅關節，咁我哋見到咧，包裹住嗰兩嚿硬骨嘅軟骨咧，都係十分之平滑同埋完整嘅，而且咧個滑囊液咧，亦都係十分豐富嘅。好啦，咁關節退化係咩意思咧？就係當我哋個關節用得耐咗，就好似人體入面嘅零件咧會老化啦，咁而當中保護關節嘅軟骨咧就會慢慢變薄，甚至乎係磨蝕咗咯喎。咁點解會咁咧？因為日常活動我哋不斷咁樣去用個關節啊，例如我哋去不斷咁樣去行啊、爬樓梯啊咁樣樣啦，咁個軟骨咧就會自然耗損啦。咁個原理就好似我哋個鞋底用得耐都會變薄一樣。咁嗱，我哋呢幅圖咧就係一個退化咗嘅關節嚟嘅。咁我哋可以見到啦，原本頭先嗰個軟骨咧係好都有翻啲厚度啦，同埋都好平滑嘅。咁我呢幅圖見到咧，嗰個軟骨都已經係磨蝕咗啦，受損啦。啊，咁於是咧，就會令到我哋行嗰陣時，呢一啲咁樣岩岩沉沉嘅骨摩擦啦，咁咧令到個關節喐起上嚟就變得唔順暢，或者有時會有咔咔聲響啦。咁同時咧，啲軟骨咧會有時磨咗一啲碎片出嚟咧，就會喺中間嗰個滑囊嗰個位置，咁咧有一啲碎片喺度硬下硬下嘅話咧，就會令到個關節會發炎同埋痛楚嘅，會有紅啊、腫啊咁嘅情況出現咯噃。好啦，咁而咧，關節退化得耐嘅時候咧，咁我哋個身體咧，有時係會想自動咧去加骨去穩定翻個關節嘅，即係啲骨想自己生出嚟修補翻嗰個軟骨啦，係啦。咁但係反而咧，有時佢哋生嘅時間咧，因為生得啲位置唔靚啊、岩岩巉巉啊咁樣咧，就會形成所謂嘅骨刺啦。咁咧而可能會令到個情況更差嘅，點解咧？因為如果嗰啲骨刺係啱啱係揩到嗰啲神經線啊，咁咧壓住咗啲神經線咧，就會令到患者咧係嗰個活動係好受限制，因為佢哋一喐，當個骨刺嘅地方揩到個神經線咧，佢哋就會有一啲好似麻痹啊、火燒啊、電擊啊咁嘅感覺啦。
關節退化咧有咩症狀咧？首先咧會覺得痛啦，尤其是咧係喺關節使用嘅時候啊，即係喐嘅時候咧係會覺得痛嘅，好酸痛不適嘅。第二就係僵硬啦，起身啊或者休息之後咧，喐動會覺得困難嘅。咁我哋有個學名俾佢叫做神僵啦。行動不便啦，就係個關節咧係好難屈曲或者伸直嘅。異常嘅聲響就係當活動個關節嘅時候咧，會聽到咔咔聲或者啲摩擦嘅聲啦。有時都會覺得咧好似係喐得唔順，棘下棘下咁樣嘅。咁同埋咧個關節位置咧可能會出現紅腫啊、熱啊同埋痛咁樣嘅感覺嘅。好啦，咁頭先咧有講過啦，其實關節咧就係不同骨之間連接嘅位置啦。咁所以其實我哋咧全身都會有關節嘅。咁通常咧呢幅圖就係顯示咗一啲比較容易受骨關節炎影響嘅關節啦。咁嗱，當中包括我哋有指住咗嘅膊頭啦、手踭啦、脊椎啦、手腕啦、髖關節啦、膝關節啦同埋腳關節嘅。咁呢一啲咧都係我哋食會喐動到嘅關節，咁所以就會係比較容易有勞損嘅情況啦。咁另外紅色圈圈住嗰啲咧，就係最容易受呢個骨關節炎影響嘅關節。咁當中就係有脊椎關節啦、髖關節啦同埋膝關節嘅。咁因為咧呢一啲關節除咗我哋平時成日咧會喐動到佢之外咧，佢亦都係負責承托我哋咧身體重量嘅重要嘅地方，咁所以咧佢哋咧就係特別容易咧會受到退化嘅影響啦。跟住落嚟我哋講下咧骨關節炎嘅成因啦。咁簡單啲嚟講咧，就係當我哋個關節成日都要重複咁樣去使用，咁又或者咧係重複咁樣受壓，咁我哋咧事後冇特別好好去休息翻啊、伸展翻啊、護理翻佢嘅時候，久而久之咧，嗰啲關節軟骨就會慢慢磨蝕啦，咁磨蝕就會令到咧係嗰個骨關節炎去產生啦。嗱，咁第一個原因啦，就係年齡嘅增長啦。咁呢一個係好自然嘅。當我哋嘅關節用咗20年、30年、40年、50年、70、80年嘅時候咧，咁我哋個軟骨咁自自然然都係點都會蝕啲㗎啦。咁第二啦就係肥胖啦。咁正如之前嗰幅圖所講咧，我哋個身體某一啲部分嘅關節，例如脊椎嘅關節啊、髖關節啊、膝關節。佢哋咧係幫助我哋去承托我哋上身嘅重量嘅。咁如果個人係真係比較重嘅時候，咁呢一啲關節位咧，當就會係受壓咧，係會比其他人嚴重啲啦。咁都會係快啲咧出現咗呢個退化嘅情況嘅。咁第三個原因啦，就係我哋個關節咧曾經受創啦。如果我哋如果個軟骨係話一下嘭一聲壓落去嘅，當然佢嗰個受傷嘅程度係會比我哋平時就咁喐動磨下磨下咧，嗰個受傷嘅程度當然係會更加嚴重啦。咁另外，如果我哋個關節軟骨周邊嘅位置，例如一啲筋啊或者啲硬骨啊，係都有受傷咧，咁而我哋事後冇好好去處理翻佢咧，醫治翻佢啊，護理翻佢嘅時候咧，咁可能係會引起個關節有啲變形啊，變咗喐起上嚟係會冇咁順暢，令到個軟骨係更加容易磨損啦。咁又或者咧影響咗關節嘅血液循環咧，令到嗰個位置嘅筋腱同埋軟骨咧，佢攞唔到適當嘅氧去滋養佢，咁亦都咧係會令到嗰個關節咧係會比一個冇受傷嘅關節咧係更加容易退化嘅。好啦，咁就第四咧就係因為一啲工作或者消閒活動令到關節長期受壓啦。咁我都會遇過好多客人啦，佢哋可能
係因為工作關係，佢哋可能成日要企嘅，或者成日要踎嘅，或者係一啲裝修少佢哋油成日要昂高頭嘅，咁自然佢哋個腰啊、膝頭哥啊，或者成日昂高頭個頸啊嘅關節啊，咁咧都係會容易啲有勞損啊、痛症嘅出現嘅。咁又或者有一啲係做一啲洗碗嘅工作啦，佢哋成日要扭毛巾啊，係啦，甚至乎啲家庭主婦成日扭毛巾啊、拎重嘢啊，咁佢哋就會影響到手指同埋咧手腕嘅關節啦。咁而一啲嘅消閒嘅活動啦，譬如佢哋跑步啊、行山啊，可能有嗰排跑多咗啊，咁都會間歇性、短暫性地咧係會有呢一啲嘅譬如通常咧膝頭哥啊或者腳啊位啊，係啦嗰啲關節痛啦，咁呢一啲咧都係引起咧骨關節炎嘅一啲成因嚟嘅。咁另外咧一啲唔正確嘅姿勢啦。譬如佢哋係行路啊側埋一邊啊，或者企嗰陣時又係歪埋一邊啊，坐又歪埋一邊啊，或者彎向前啊，寒背啊，呢啲唔正當嘅姿勢咧，都係會令到個關節咧錯誤地咧係受到一啲唔應該受嘅壓力嘅。咁就另外有一啲其他嘅關節毛病啊，同埋遺傳啊，咁啦都係咧一啲特別容易引起骨關節炎嘅成因嚟嘅。咁好多時咧，一啲係有關節退化嘅街坊啦，嚟到藥房嘅時候咧，都會話係好痛啊，行又行得唔好啊，企又企得唔好啊，坐又坐唔好啊，瞓又瞓唔好啊，咁樣樣啦。咁所以我哋首要處理嘅嘢咧，就係幫街坊處理咗個關節嘅痛楚先，咁等街坊可以舒舒服服啊嘛。咁咧，但係我哋一般有乜嘢嘅方法去處理呢啲關節痛楚咧？咁就包括有口服嘅止痛藥啦、外用嘅止痛藥啦、外用嘅冷熱敷墊啦，或者用一啲嘅磁石貼啊。咁咧亦都當處理咗個痛楚之後，我哋都會針對翻嗰個關節退化個原因。係啦，就係咧嗰個軟骨咧係磨蝕咗啦，咁咧就係希望透過用一啲係天然嘅保健產品咧，係幫佢適當處理咗咧呢一個關節退化嘅現象，減慢退化嘅過程咧，係長遠咧係幫街坊咧可以改善佢哋嘅生活質素嘅。咁咧今日嘅介紹講到呢度先，希望咧大家睇完呢條片咧都會有所得着啦。咁如果大家係支持我嘅話咧，咁就記得要評論、點讚同埋訂閱我嘅頻道啦。咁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拜拜。